咁同埋喺呢度啦，我想介紹另外一個 app， 但係有一樣嘢就係佢有，但係 Google Map 冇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上條影片就同大家講咗，我哋喺 Perth 到底應該要點樣泊車。咁今條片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喺 Perth 生活應該要 download 啲咩 app。咁其實唔一定係生活嘅，就算你係遊客過嚟旅行嘅，有啲 app 啦都會用得着嘅。咁所以今條片就從10大類方便入手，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個人都幾常用嘅 app 啦。首先第一類就係銀行 app 啦。咁我哋日常生活都離唔開用錢呢樣嘢，咁所以手機銀行 app 啦係基本上一定必備嘅。澳洲市面上嘅銀行 app 啦，其實佢哋嘅功能都係差唔多，就唔存在一啲大銀行好啲喎，細銀行嗰啲 app 就冇咁好嗰啲呢。我自己個人就唔太多發覺呢個咁嘅差別喺度啦。咁最基本功能啦，就當然係 check balance 啦、轉數啦、入數啦、上網交錢，我哋叫 BPay。咁仲有其他功能嘅，譬如話改你張卡嘅密碼啦、download 你張卡嘅 statement 啦，你唔見咗張卡就可以即時報失鎖卡。仲有一啲安全性嘅 settings 啦，例如一日你最多可以攞幾多錢啊？可唔可以用張卡上網 overseas 買嘢啊？呢啲都可以喺個 app 嗰度做到嘅。同埋如果你喺同一個銀行有幾個 account 嘅話啦，譬如 business account、個人 savings、credit card、定期存款等等各樣嘢嘅，都可以即時喺個 app 嗰度啦，就一眼睇晒。你亦都可以針對翻你自己唔同嘅 account 去進行唔同嘅 settings。咁喺呢度我要特別提一提嘅就係 Commonwealth Bank 佢個 app 啦，其實佢可以做埋呢個叫 cardless cash 嘅，即係你突然間唔記得帶張卡，但你又想撳錢喎，你可以透過個 app 撳 cardless cash 個 icon， 跟住就會俾你兩個唔同嘅 security code。然後就去部 ATM 嗰度咧撳機就可以啦。咁所以係非常之方便，連打 hotline 嘅時間咧都慳翻嘅。第二類就係通訊商嘅 app 啦。澳洲3大電話台 Telstra、Optus 同 Vodafone， 佢哋自己都有專屬嘅 app。澳洲嘅電話 plan 啦，無論你係 prepaid 定係月費上台都好啦，基本上都係無限分鐘嘅。咁所以你 check 嘅時候啦，好多時都係 check 你自己嘅月結單啦，同埋上網 data 個 quota 咁樣嘅。咁其他功能譬如改自動轉賬嘅資料啊，想轉自己個 plan 啊，幫儲值卡增值啊，或者用自己消費積分去換啲小禮品咧，都可以透過個 app 嗰度做得到嘅。咁第三類啦，就係地圖導航啦。咁 Google Map 唔使我再同大家多講啦。咁之前 road trip 嘅影片亦都同大家講過 ，Google Map 喺澳洲係非常之好用嘅，而且定位係非常之準。我個人覺得係準過喺香港用嘅，即係可能呢度高樓大廈少嘅關係啦，即係嗰啲通訊嗰啲 interference 係比較少，所以我覺得 Google Map 喺澳洲嘅定位咧係準過香港嘅。咁所以有咗 Google Map 嘅話啦，你喺澳洲基本上係唔會蕩失路嘅。咁同埋喺呢度啦，我想介紹另外一個 app 就係叫 Waze。咁佢嘅功能啦就其實同 Google Map 差唔多嘅，但係有一樣嘢反而就係佢有，但係 Google Map 冇嘅。Waze 有個 function 就係可以俾用家實時 report 流動 cam 同埋 roadblock 嘅位置。當有好多人同時 report 話呢度有 cam 嘅話啦，呢個 Waze 就會喺個地圖啦就會彈個公仔出嚟嘅。咁當你咁啱又喺附近範圍嘅話啦，就會有一個 pop up notification 提示你呢度有 cam 有 roadblock 咁樣嘅。當然呢啲資料都係靠用家佢哋自己提供嘅，咁所以資料準確性有陣時都係有待考究。咁如果大家真係好驚俾人影快相嘅話啦，不妨可以 download 嚟玩下嘅。之後第四類就係公共交通啦。我哋 Perth 嘅公共交通系統就係叫 Transperth， 不論巴士、火車，所有形式嘅公共交通工具，全部都係 under 西澳政府管嘅。咁所以你可以 download Transperth 呢個 app， 一次過睇晒所有公共交通工具嘅時間表、到站時間，仲可以 real time track 到架巴士究
究竟去到邊，咁你就可以大概估計到架巴士仲有幾耐會到站咁樣啦。同埋你亦都可以一路開住個 app 坐巴士啦，即係咁你就唔會驚話唔識落車，又或者 miss 咗個站咁樣啦。即係如果大家主要依靠公共交通代步嘅話啦，我係建議大家用 Transperth 個 app 多過 Google Map 嘅。點解呢？因為譬如話巴士、火車有啲咩 delay，夜晚維修冇車搭等等嗰樣嘢 ，Transperth 個 app 係會即時睇到，會即刻通知你大概會 delay 幾耐咁樣，而且會提供一個 alternative option 俾你。如果你唔想 delay 嘅話，你可以轉呢架巴士，又或者喺呢個站落車咁樣嗰啲嘅。但係 Google Map 啦就做唔到實時 update 呢樣嘢啦，咁所以有少少差別喺度。咁所以如果坐公共交通工具嘅話啦，我係 strongly recommend 你用 Transperth 多過 Google Map 嘅。咁呢個 Transperth 個 app 啦，其他功能譬如 set up 自己個車牌啊，喺火車站泊車。咁我之前返工嗰條片啦，應該都有同大家提及過嘅。咁你就唔需要再入錢，拍一拍張 Smart Rider 啦，咁佢個 system 就會有 record 嘅。同埋 set up 自己張 Smart Rider 啦，自動增值金額等等嗰樣嘢啦。所以呢個 app 雖然看似好簡陋，但係其實真係幾方便嘅。第五類就係澳洲郵局個 app， 我哋叫 AusPost。咁而家 online shopping 非常之普遍啦，我哋久唔久可能就會有啲 parcel 寄嚟自屋企咁樣嘅。咁當你喺 AusPost 個 app 註冊咗做會員嘅話，你係需要輸入自己嘅屋企地址嘅。咁當 AusPost 佢哋收到任何包裹係 match 到你屋企地址嘅話呢，佢係會自動同你喺個 app 嗰度track 個 parcel， 就唔需要自己再入啲水蛇春咁長嘅 tracking number 咁樣啦。咁跟住譬如你個 parcel 係 schedule 咗今日會跟貨車到送去你屋企嘅，咁佢就會喺個 app 嗰度啦，大概俾埋一個 time frame 你，話你聽個司機大概會幾點到你屋企去 drop 低你個 parcel 咁樣嘅。咁另外呢個 app 最大嘅好處就係可以 self manage 你個 parcel。譬如話你突然間想將呢個 parcel direct 去邊個地址攞嘅，撳個掣就得啦，非常之方便嘅。又或者你係想免費申請郵局外邊24小時嘅 parcel locker， 你都可以喺個 app 嗰度做到。咁你就可以24小時幾時 pick up 你個 parcel 都得啦。之後就係入油啦。咁澳洲揸車係一個非常普遍嘅事，咁所以我哋一定會入油嘅。但係今次呢個呢，就其實唔係一個 app 嚟嘅，係一個網站。就係叫 FuelWatch， 咁呢個 FuelWatch 係官方政府網站嚟嘅，你可以一眼睇晒全個西澳油站嘅油價，邊度最平，邊度最貴，一眼望晒。咁通常啦，我去入油之前都會開一開呢個 website， 咁就比較下價錢咁樣嘅，因為就算同一條街，油價都可以相差好遠嘅。就以 Belmont Great Eastern Highway 嚟計啦，好多油站嘅。咁我哋畫面見到最平一個7毫3，最貴一個9毫3，都爭咗成2毫子一 lit 嘅。咁所以大家真係要夾下價啦。咁喺度啦，我就想推介另外一個入油 app 嘅，咁就係叫 My Toyota Connect 呢個 app。咁呢個 app 就其實屬於 Toyota 嘅，咁佢長期會同 Ampol 搞呢個油券優惠。平時基本盤就會平4 cents 一 lit，但係 Toyota 會不定期搞啲特別優惠，有陣時會平6 cents 甚至乎8 cents 一 lit 嘅。最勁，我試過見過係10 cents 一 lit，係會比我哋平時超市見到4 cents 一 lit 嘅油券咧，係平得更加多嘅。同埋申請做會員個門檻其實係非常之低嘅，就好似記憶中淨係需要你嘅電郵地址同埋澳洲電話號碼咧就可以嘅。咁所以就算各位嚟柏斯旅遊嘅朋友啦，都可以試下 download 呢個 app 嚟玩下嘅，睇下 join 唔 join 到呢個會員，跟住就去攞佢呢個油券優惠咁樣啦。咁另外啦，就係71，你可以通過佢嘅 app 揾方圓5間71入邊最平嗰間嘅油價，咁然後你就可以將嗰個油價啦就 lock 死一個禮拜。咁呢個應該喺之前影片有提及過嘅，咁所以都唔多講啦。即係如果我冇講嘅話，大家唔知嘅話就download 71個 app 嚟玩下啦，非常容易玩，而且個油價 lock 死一個禮拜呢個 function 咧係真係非常之好用嘅。
咁之後就係購物慳錢 app 啦。我之前影片講過好多次嘅 Catch Rewards， 經佢哋個 app 上網買嘢就會有 cashback 嘅。咁係我非常之常用嘅一個慳錢 app。咁我而家慳翻嚟嘅 cashback 啦，都差唔多去到1600蚊啦。咁慳錢種類係超多，譬如買 gift card、買衫、買電腦用品，又或者你去旅行 book accommodation、book local tour。都可以有 cashback 嘅，就視乎你係幫襯邊類型，就睇下到時佢有啲咩 promotion， 就有唔同嘅 percentage 嘅 cashback 翻嚟咁樣啦。咁未 download 嘅朋友就快啲去 download 啦，又或者你可以通過我樓下嘅 referral link 註冊做會員。當你註冊咗之後，喺14日內買超過20蚊嘢，我哋雙方都會有額外10蚊嘅回贈嘅。咁跟住我想介紹呢個 app 啦，就係叫 Beamit。呢個 app 就可以話係學生恩品嚟嘅。點解我會咁樣講呢？唔知大家譬如出去食飯嘅時候啦，就會唔會有啲 awkward moment 就話你仲爭我咁多錢啊，你應該 split 幾多錢俾我咁樣嗰啲呢？即係有陣時大家 AA 俾錢嗰陣時有好多啲咁嘅尷尬場面出現噶嘛。咁但係呢個 app 呢，就會解決晒你所有嘅問題嘅。呢個 app 其實係 under 澳洲 AirPods 嘅，只要大家申請做佢嘅會員，你就可以即時去轉數，即時去 split 一個 cost。譬如話，你10個人食飯嘅，咁你係可以即時 split 一個 cost。咁到時咧，大家只要喺個 app 度一 slide 嘅話咧，咁就可以即刻過到數噶啦。其實佢係一個 sort of 一個 online payment platform， 但係有少少 social media 嘅形式咁樣嘅，係非常之方便。同埋如果話有個人就隔咗好耐都唔過數俾你嘅話啦，咁個 app 就會 send 一個 reminder 俾嗰條友，就話你仲爭呢個人幾多錢咁樣嘅喎。咁所以咧就省卻咗解決咗好多呢啲咁嘅尷尬時刻，就真係成日追人錢咁樣咧，即係你唔長氣我都覺得長氣啦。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成日會進行一啲譬如 splitting cost 啊、AA 制啊、譬如 share 租金啊嗰啲嘅話咧，其實呢一個 app 係非常之好用，同埋佢中間會 list out 所有 splitting cost 嘅 history 出嚟嘅。咁所以就有晒白紙黑字，就有晒證據，到底你有冇俾錢我咁樣啦。之後就係 call 車 app 啦，咁你又唔需要我多講啦啩。澳洲的士司機係會呃人嘅，咁我又唔會話全部都係呃人嘅，但係你無謂俾一個機會人哋去呃你啊嘛。突然間就同啲的士司機喺度拗車費，喂，應該幾多錢，唔應該幾多錢咁樣喎。咁所以免咗大家呢啲咁嘅煩惱咧，就大家可以 download 呢啲咁嘅 rideshare app 咁樣啦。同埋 rideshare 喺澳洲係合法嘅，係受法律保護嘅。市面上3大 call 車 app，Uber、滴滴、Ola 任你選擇。咁最後就係超市百貨 app 啦。咁其實呢個呢就冇乜好講嘅。咁只要大家譬如去超市買嘢啦，無論你係 Coles 或定係 Woolworths 都好啦，你都可以 download 佢哋個 app 嘅。咁你亦都可以申請埋做佢哋嘅會員，咁就到時可以儲呢個超市積分咁樣嘅。咁你 download 呢個 app 之後啦，佢喺個 app 入邊啦都會 save 低你張超市儲分卡咁樣嘅，所以你唔需要 physical 係攞張卡就可以喺個電話個 app 度咧就撳你張卡出嚟啦。到時有個 barcode，你就可以喺超市 check out 嗰時 scan 張卡咧都可以即刻儲分咁樣嘅。咁同埋啦，佢就會有啲叫 personalized offer 俾你啦，就譬如你過去買啲乜嘢比較多嘅咧，佢就可能會有啲嘢就話我會有啲 bonus 積分咁樣俾你咁樣嘅。同埋超市嘅 weekly catalog 啦，你亦都可以通過呢個 app 上去睇。咁同埋亦都可以 manage 你嘅超市積分嘅 preference 啦，即係譬如你想我嚟儲積分又好，定係滿2000分即時減呢個10蚊都冇問題嘅。咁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咁如果大家會申請做會員嘅話，就不妨 download 呢個超市 app， 自己碌下睇下有啲乜嘢 function 係自己啱玩咁樣啦。咁好啦，咁我今日呢條片呢，就同大家從10大類方面入手嚇，究竟喺澳洲生活喺柏斯生活到底有啲咩 app 係令我哋生活上更加方便嘅呢？唔知大家有冇 download 晒我影片上提及嘅 app 呢？咁又或者如果你有啲 app 想同大家分享嘅話啦，都歡迎喺樓下 comment嗰度同大家分享嘅。可能有啲 app 係我唔知，或者你可能會幫到我咁樣嘅。咁好啦，咁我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 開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拜拜。